揾酒店 Trafalgar band 房就 cap 啦。我都係第一次知。你又第一次知？ Hello， 大家好，我哋係阿方利亞，我係鼓手馬仔，我係吉他風仔， Bass 手 Anson， 我係打雜順便唱歌嘅 Eric。吉他 Philip。咁我哋個咩名就叫 Aphonia 啦。Aphonia 呢個係一個病徵嚟嘅，本身佢係 stand for 係一啲 mentally 講唔到嘢嘅人嘅一種病啦。咁佢心理上係冇問題嘅，但係佢因為一啲嘅心理因素啊、創傷啦，可能係就令到佢出唔到聲啦。咁其實我覺得大家唔多唔少表達自己嘅嘢，其實可能語言上未必表達得咁清楚。咁我哋希望透過音樂去表達我哋想表達嘅信息啊，我哋想表達嘅感情。我哋想幫大家透過音樂去抒發呢啲嘅情感啦，咁所以我哋就揀咗 Aphonia 呢個名作為我哋嘅團名啦。我會覺得係我身處喺一個戲院，因為我會想每一首歌都有個故事嘅，咁希望大家聽完首歌之後就可以好似喺個戲院度感受到一個故事嘅起承轉合咁樣，係啦。我覺得係喺 live house 入面嘅。因為其實我哋玩 show 通常都係喺 live house 啊嗰啲度啊，我哋都想啲人係會聽完我哋啲嘢之後會帶到啲嘢俾佢哋翻屋企，即係喺個空間上面大家開心一晚。因為喺香港已經好辛苦噶，係啊，就係咁。如果形容個場景，我會覺得可以係形容係喺屋企睇緊小說嘅場景啦，即係好似掄啲字啊，要了解我哋咁樣咯。我覺得就係好似一間吉房咁樣啦，可能每個人設計自己間房點樣擺嘅嘢都唔同，就好似每個人想講嘅嘢都唔同咁樣咯。講得非常之好。Okay, good。其實唔係好受得住啦。我已經受污染啦，其實係我已經唔順遂啦。但係我覺得演出嗰個狀態其實都幾可以幫我清除一啲不必要留低嘅一啲負面嘅嘢啦，又或者係一啲生活上嘅不如意嘅事情，即係嗰個狀態可以清空呢啲嘢。係啊，就係好簡單地，我哋一起歌就已經好純粹啦。我哋其實本來音樂就已經係一種語言嚟嘅，我自己就覺得。咁所以其實我哋大家都係用緊自己嘅方式去表達我哋一齊所講嘅嘢，所以其實大家都係做緊同一件事。咩都覺得啊？係嘛？表達一啲大家生活嘅不如意啦，係啊，即係好多嘅不忿啊，或者係唔開心啊，咁樣通通一齊發泄出嚟啦。開心嘅，開心嘅。開心嘅，揸住咪個好多嘢講咯，係啊，即係我最正係風仔啦，風仔其實都好，因為佢多數一講出嚟啲嘢就好有意義嘅，我講啲嘢冇乜意義嘅，係啊，一鳴驚人，石破天驚。有個好笑嘅演出經歷喎，上次喺台灣啊半島。係啦，咁咧我哋有首歌咧就係有個靜嘅位嘅，之後就入鼓啦，跟住入鼓嗰下咧佢就入早咗，全部人喺度笑佢啦，跟住咧佢就鬧我哋。就話你唔可以咁樣噶，我哋一齊噶嘛，一隊 band 嚟噶嘛，唔可以笑佢噶。佢話咁樣好唔 pro 啊！最衰都係我入早咗，呢個就係咯，其中一個經歷啦。其實都仲有啲嘅，咁就等大家了解我哋多啲先再講啦。怪事啊！咁講啊，我哋有一次喺夾嘢嗰陣咧，我哋有陣時玩 full set 咁樣啦，我哋會某啲歌之前咧會有段好長嘅音樂底咁樣啦。咁嗰度咧已經係壓咗差唔多有2-3分鐘嘅時間噶啦，跟住咧呢條友咧可以突然咧一嘢衝咗出去出面，跟住去個廁所先，待行翻嚟咧，差唔多入歌啦，跟住之後佢又可以入到喎，勁！腸胃比較舒暢啊。我哋上年出咗首歌啊，咁歌名咧就叫做《覓》嘅，咁就我哋都有拍過小 MV 啦，跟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都有噶啦，快啲去睇。跟住之後，我哋今年就希望可以 release 到1至2首歌，跟住之後下年就希望可以出到一隻小嘅 EP 嘅，係啦。跟住同埋都係想玩多啲 show 咯，係咯，因為始終玩 show 先至可以用台下啲人最 close、最直接嘅方法，可以大家可以暫時逃離呢個污染。冇錯，冇錯。係咯，仲有冇啲咩大計？你都講晒啦，係咯，啲風俾上晒，係咯，係咯，真係。碌晒機，仲要有 discount 添喎！如果我哋嗰陣時候已經知道有呢個 app 嘅話，我哋嗰陣時候去觀塘某 band 房，我哋就唔使咁煩啦。我哋又要打電話，又要問下有冇地方，有冇房咁樣，跟住之後都煩噶。喂，大西北嘅朋友啊，團圓天嘅老友們啊，如果有啲 band 房可以租借嘅話呢，快啲聯絡呢個平台。
跟住佢就會上架你哋嘅 band 房，咁就可以多啲人夾 band 啦。真係大西北嘅人都可以夾下 band 啦，大佬，唔使下下出到旺角咁遠啊，真係好痛苦。好痛苦啊！好，我哋阿風嚟啊！如果大家想嚟緊揾場地啦、揾 band 微啦、揾之後有咩 show 出呢，就大家記得可以揾 cap 啦，上面乜嘢資訊都有嘅。想令你嘅音樂俾世界見到，App 集結咗最強嘅功能同簡潔嘅界面，令你喺香港玩音樂可以前所未有咁方便。而家只要按下上架按鈕，快速填好表單，你就可以即時申請上架啦。想搶先掌握上線日期，即刻追蹤 App，鎖定最新動態啦！一開波就一 show，咁跟住每首歌開波都要一 show 啊！我哋嗰陣喺半巴玩租喺台灣，係啦，跟住即係每玩完一首歌咧，佢就係咁懟 shot 咗嚟嘅。其實係咯，係一開始一開波已經要一灰先咯，跟住每完一首歌之後，佢哋就隊一梳上嚟飲咯，全部睇到佢勁似水咯。我諗應該撻得着，好 high，好 high 㗎，即係已經唔係睇緊 show 啦，俾緊長 show 玩。都可以玩到最後。嗱，開心嘅，好玩嘅。Place good place。